介紹一間野岩灼極灼和牛燒肉活鰻魚嘅燒烤店俾大家。咁呢一間好近呢個深圳國貿站嘅，咁只需要行490米咧就到㗎啦。咁呢間活鰻魚嘅燒烤呢，係連續5年個米其林嘅推薦嘅。咁呢個野岩灼極灼和牛燒肉活鰻魚咁我推薦俾大家。先睇下啲精彩嘅片段先。咁喺大眾點評同埋呢個美團咧都有呢個團購嘅。咁當時我去咧就買咗個團購係700幾蚊嘅嚇。咁其實呢間店咧就係好近呢個國貿站嘅。咁我哋喺呢個 E 出口咧行大概490米咧就到達啦。佢喺呢個金威大廈嘅3樓。咁呢啲係個團購嘅價錢啦，大家可以去美團啊、大眾嗰個點評嗰度呢，就買咗啲團購飛啦。深圳地鐵呢，點樣搭呢個深圳地鐵呢？我就係用呢個深圳地鐵 app 嘅。咁我會擺喺我視頻入邊。咁你揀下邊條線去啦，再揀呢個國貿站呢，咁你就去到呢個目的地㗎啦。呢個深圳地鐵個 apps 係好方便。咁喺呢個國貿站嘅 E 出口。出咗出口之後，直行過1-2個燈位咧就到㗎啦。咁咧原來佢已經連續5年攞咗個米其林嘅推薦㗎啦嚇。咁我哋睇睇呢間極灼嗰個店鋪先啦。跟住我稍後我會拍啲食物俾大家睇。好，咁大家慢慢欣賞啦。
好啦，咁我揀咗個雙人餐，咁啊560蚊嘅，再點咗一兩味嘅餸啦。咁啊，總共埋單呢，就用咗740幾蚊嘅。咁呢，其實你可以自己燒一啲嘢，同埋呢，你都可以叫佢幫你燒。咁我覺得佢哋專業啲㗎，咁我就叫佢哋幫我燒。尤其燒鰻魚嗰時呢，原來有啲技巧嘅。如果我燒呢，我一定要燒到燶晒㗎。咁就啲嘢上嚟嗰啲都好精美嘅，啲牛肉啊都好嫩滑嘅，係啊，唔錯嘅呢間嘅質量就嚇，所以值得呢個米其林推薦，連續5年嘅推薦嘅店鋪。感謝觀看，記得訂閱，有新視頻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